各位網友大家好，YouTube 嗰邊啲網友大家好。大家咧就唔好誤會啊，蔡師傅旅遊大灣區咧就唔係轉咗型拍旅遊節目啦，只不過咧咁啱呢段國慶同埋中秋節嘅時間咧，就好多嗰啲師傅咧就外出啊，好多去旅遊啊，咁去忙佢自己嘅嘢，咁所以咧就要過咗呢個國慶假期同埋呢個中秋假期，嗰啲師傅先會約我去同佢做個訪問嘅。咁所以咧呢段時間咧就空閒咗，去邊度咁啊拍啲嘢同大家分享下啫。就蔡師傅依然以武術為主，就冇轉型做旅遊節目㗎，大家唔好誤會啦。咁而家咧就下午茶啦，咁我嚟呢間新開嘅茶餐廳度飲個奶茶，睇下有冇飲先。OK 喎，唔錯喎，都有成80分喎。呢間係喺萬達廣場裏面新開嘅，可以唔錯 OK 嘅。咁我飲茶剪片，再次多謝各位網友咁多年嘅支持啊！咁我會繼續喺大灣區呢邊咧拍多啲好嘢俾大家睇。好多謝咁多位網友，下次再傾。